參加呢個活動之前咧，完全唔知去邊啲地方做啲乜嘢咁樣，即係淨係知去 Blue Mountain 咁樣。去動物園。哇！有啲似喎，全部都係雨水啊，白茫茫一片啊。嚟到啊！哇！已經聽到好震撼聲。非一般嘅動物入邊咧，牛豬肉係暫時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第一站嘅景點啦。其實完全唔知呢個 tour 咧係去邊，跟住之後啱啱個司機喺度介紹嘅時候就話啊，我哋第一站咧去動物園啦。跟住我心諗嚇，去動物園唔係去 Blue Mountain。Anyway， 呢個動物園咧，佢就話係最多澳洲 native 嘅 animal 喺裏面咧，就可以餵袋鼠啊，成日都諗起企鵝，未瞓醒，同埋咧可以去摸下樹，咁所以都係幾好嘅一個體驗。佢哋入邊都好多嘢食，好唔想食啊！拍緊片啊！如果大家咧細心啲睇咧，我哋眼前呢隻袋鼠咧，個袋一定有個 BB 喺入邊嘅。大家睇下我哋眼前有好多樹熊啦，呢隻咧就瞓緊覺，呢隻咧就發緊呆啊！咁我初以為佢哋係公仔嚟嘅，點知佢係真嘅。Surprise！ 咦，湯雞頭先好似〜同咗樹熊影相喎！啱啱咧，原本我哋一去咧就係得我哋啦，點知就有一批日本人突然之間咧，砰咁樣嚟咗，跟住就原本可以多啲時間準備，抄下個頭啊，笑下咁樣，跟住之後十幾廿個喺後面排隊，跟住之後 OK，alright， 企喺度拆，跟住完咗啦，跟住就完咗啦。唔同嘅 texture 係點嘅？係毛神神咁樣啦，都幾好，即係比想象中好似輕啦，因為掂一掂咧就喐一喐咁樣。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嘅，有機會掂下啲樹熊啊咁樣，幾好玩。同埋有啲實體相，即係佢嗰個唔係淨係得 digital 版啦，即係都有實體相，所以係幾好嘅體驗。我哋啱啱話去完動物園，呢個生死地方我哋食，然之後我哋就將佢擺咗上我哋嘅餐台，而家就係一個袋鼠肉嘅湯，希望好食啦。佢 texture 同牛肉係好唔同，但我唔知係咪關乎有呢個漢堡扒嘅原因，同埋撈咗太多 ingredient 喺度，暫時食唔出有咩太大嘅分別，除咗個 texture 之外。我可以分享下咧，佢有低牛羊、豬之外，我都食過鹿肉同埋熊肉啦，喺其他國家。非一般嘅動物入邊咧，牛豬肉係暫時最好食嘅肉嚟嘅，因為冇乜騷味啦，個 texture 都好似牛嘅，同埋我覺得佢係有陣香味，獨特嘅香味咧，係嚟自於袋鼠嘅。我哋而家咧落住一個勁大雨咧去行呢一個 Blue Mountain 啦。其實咧，因為呢度好多樹啦，我覺得有啲似去咗 rainforest 嘅感覺。因為可能今日天氣唔好，未必睇到嗰啲自然風景啦，即係可能啲岩石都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。咁但係唔緊要嘅。
唔好天咧，佢有唔好天嘢睇嘅。咁我就欣賞下呢個咁潮濕、咁陰沉嘅天氣咧，都學下欣賞下呢度嘅擺設啦、展品啦，呢度嘅花花草草。通常喺好凍嘅天氣講嘢或者呼吸嘅時候都會噴到啲氣㗎嘛。點解唔知點解而家冇嘅？大家好，咁咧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做 Scenic World 嘅地方啦。咁喺呢個 Scenic World 咧有3個嘢可以去搭啦，去睇個 Three Sisters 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而家身處緊嘅呢一個嘅 railway 啊。因為咧佢就話以前啲人咧係用嚟運呢個嘅 mine 啊，即係嗰啲礦啊，咁就用呢條路去運嘅。咁之後咧就變咗而家咁樣俾我哋去搭咁樣啦。哇！係啊，條水嘅，好似啲 cave car 咁啊。哦。啊！喂，而家錄緊㗎。喂係咩？喂係 ，hello。跟住我哋啱啱喺度玩緊呢度有個掣可以俾我哋搞嗰個斜度。我哋依家要去挑戰呢個加12度，原本已經有52度嘅纜車，我哋依家要將佢變做64度。Oh my god！ 哇，係咁樣嘅，你睇，呢啲坐嚟，哇，嗰個滴水喺度。哇！有聲嘅，即係好似摩西之年咁樣，好似喺迪士尼咁。係啊 ，Space Mountain。真係。哇！有啲斜喎。你講笑喎？喂，等下。喂。哇！做到冇料都，可唔可以人到啦？到啦！到啦！ Welcome down to the Jamison Valley. Once the train comes to a stop, you'll be disembarking on the left-hand side. Please make your way up the stairs and to the bridge where you'll find our short 10-minute walk to our cableway, the blue ride that will bring you out of the valley. 呢架咧就係我哋頭先搭嗰架藍色嘅纜車啦。咁佢而家咧差唔多就已經係上滿客咧，準備走啦。大家聽到佢叮叮聲咧，即係已經係催緊大家快啲上車啦。可能仲有2分鐘咧，佢就會開走啦。10。噔噔，拜拜。佢咁樣就喺個雲霧中消失咗啦。其實成個 Blue Mountain 咧有3架 cable car 可以搭啦，咁我哋已經搭咗頭先有個好似 Space Mountain 好斜落去嗰個啦，跟住我哋有睇咗頭先藍色嗰個咧就係即係普通嘅纜車啦，咁360度都係透明嘅，咁就可以睇晒全部風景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最後一個啦。咁我而家要 scan， 正常嗰個 scan 嗰個咧喺個手度，但係我個笠，即係人哋咁攞隻手嘟我哋手。我哋而家就上到嚟呢一架黃色嘅纜車啦，大家見到人山人海啊！
幾通透啊，不過應該淨係見到白色啊。平時應該會驚啲啊，平時會睇到成個景，咁唯有後期畫翻3嚿一齊，三作3。我哋係最接近天空嘅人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搭完呢個纜車，咁個纜車個靚女姐姐就同我哋講咧，我哋今日睇個 waterfall 咧係好正嘅，咁咧我而家就諗住去 waterfall 度行。而家冇乜雨啦，你見，咁但係都係仲係好大霧咁樣咯。咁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體驗，體驗到一啲人平時唔會體驗到嘅嘢。我哋今次可以體驗到人哋體驗唔到嘅嘢，呢個好似應該有3、4次啊！可以數下，你做完剪片可以數下，乘1、乘2、乘3。所以都係幾好嘅一個體驗，或者得 digital 版啦，即係都有實體相，所以係幾好嘅體驗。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體驗。我哋說時遲那時快，已經係嚟到呢個瀑布嘅下游位置啊！你見到呢個景象有咩感想呢？呢個瀑布咧令我諗起中學嘅時期咧學過一首唐詩，就係李白嘅《望廬山瀑布》。詩中嘅內容就係咁講：飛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銀河落九天。咁咧，我望到呢個瀑布嘅時候咧，就諗起李白，咁咧就提醒咗我呢句詩句。係咪滿肚墨水？我哋行過咩路？咁咧，同大家講下，今日我哋總結一下做咗啲乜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其實原本咧就喺個 Scenic Road Main Building 嗰度落車啦，跟住我哋就搭咗呢個紅色嘅 railway 入咗去，跟住行呢個 walkway，就去搭呢個 cableway 翻上去。咁咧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啦，就因為我哋搭咗呢個 Skyway 去呢度。咁正常呢個 Skyway 咧，可以見到呢度3個 Three Sisters 啦，同埋咧呢度 waterfall 嚟。但係因為呢度太大霧啦，所以乜嘢都見唔到。咁我而家咧就呢度搭翻去。咁呢個就係成個體驗啦。大家發現咧，其實湯雞講嘅嘢係好難回應咯。即係我相信大家睇呢段 vlog 都會有一種好尷尬嘅感覺。你括翻你呢句係有冇我 friend？我歡迎大家留言講下中意邊個做主持。即係留言中意 Audrey 做啊，定係中意湯雞做？係。投一票唔該 ，like 呢條片嘅話咧就中意去做，唔 like 嘅就中意我做。拜拜。